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衛視 Q&A。今集我哋會做個測試，測試下有水流同冇水流之下對暖管嘅效能有咩影響。開始之前提一提睇緊嘅朋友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之前都有講過揀暖管同安裝暖管嘅方法，今日同大家簡單複習一下，就進入正題。首先計算一下魚缸嘅大小，然之後睇一下暖管嘅火數。再計算魚缸嘅溫度同埋需要嘅溫度，如果都冇問題嘅話，就到暖管嘅位置。暖管係放喺出水口嘅下方，可以嘅話最好喺水流直接衝住感溫嘅位置。講到呢度，一定會有人問啦，放唔放喺水流位又有乜分別呢？所以今集我就開咗兩缸水，同樣嘅大小，同樣嘅水量，一支就放喺水流嘅下面，另一支就同一個位置，但係冇水流嘅。兩支同樣設定喺28度，最後睇下兩支有咩唔同。喺期間我介紹一下今次用嘅產品先啦。今次用嘅係 Neewer VTX 系列 50W 機械暖管，佢係一支完全潛水式暖管，鹹淡水都啱用嘅。管身係用抗熱震石英管，簡單啲嚟講即係防爆玻璃。火數嘅選擇由 25W 去到 400W 都有。可以根據自己嘅魚缸大小自行選擇。我哋可以睇到放喺水流下面嗰支暖管已經就快去到設定嘅溫度，而冇水流嗰支咧喺呢個26度就已經停低咗啦。所以咧水流其實對溫度嘅傳遞係真係有好大嘅影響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下一集再睇下其他問題啊！拜拜。